我叫 Felix 啦，我係2023年喺建國大學度畢業，主修 Communication Design，喺香港一間 creative 公司入面從事平面設計師。呢一科係學啲咩？Year One 開頭就會學一啲設計比較基礎嘅理論啦，之後去到 Year Two、Year Three 咧係實際去整一啲平面圖。Year Four 就會去準備 FYP。韓國留學嘅經驗啦，對你喺就業方面咧有咩幫助啊？我比其他人會多一個語言就識講韓文啦。韓國讀完大學翻嚟香港，學到嘅嘢係的確可以用到喺工作上面啦。我嘅設計風格或者係我所學嘅嘢咧，都會對於香港嘅公司或者對於香港人嚟講係一個比較唔同啲嘅嘢，可能會比較特別啲咁樣。所以喺揾工嗰方面咧，我會攞呢個去做我嘅賣點。咁你當初點解會揀建國大學？首先喺首爾有設計系嘅大學唔多啦，地理位置係比較好嘅，校園都比較大。你會俾幾多分建國大學？8.5分。其實學校就偏大嘅，轉堂嗰陣時候咧都行得幾辛苦。咁你會唔會有啲咩想同佢哋分享？真係要同本地人做多啲朋友，同埋多啲同佢哋交流，先至可以學到一啲書本上學唔到嘅韓文，而令到你喺融入佢哋嘅圈子入面係更加有優勢咯。